各位同事大家好，今朝咧就我一早5點幾鐘瞓唔着覺就聽咗一本書咧叫授權，咁我俾大家分享俾大家一齊睇一睇。咁但係呢個授權呢本書我已經聽咗3次㗎啦，非常之好嘅，咁學到唔少嘢嘅。咁我希望大家一齊分享一齊聽一聽呢本書，非常之重要，因為我哋想打造一個有戰鬥力嘅團隊，我哋係一個非常之高效率嘅一個團隊。每一個人咧就喺自己嘅崗位做嘢，你要知道自己嘅崗位嘅工作範圍同埋你嘅目標，你要自己定咗個目標，要做一個主人翁。乜嘢叫主人翁咧？我俾一個例子啊，咁我大概1990年嘅時候，我喺青島就當時我喺 IKEA 即係宜家家私做嘢嘅，咁宜家家私派我去青島就做一個總經理嘅角色。嗰陣時我啱啱讀完大學出嚟做嘢冇幾耐嘅啫，出嚟做嘢大概年幾度就俾人派到去青島做一個總經理。咁唔係因為我叻，而係因為當時冇人識得講普通話，所以就派我去做一個總經理。咁當時我哋開始嘅時候有大概7個人嘅同事，後尾增加到15個人。咁我揾一啲當地嘅人嚟幫我手啦。咁我團隊入邊咧有3個人比較主要嘅，一個叫 Michael， 一個叫 Nixon， 同埋一個叫做Peter。咁Peter 就好醒目嘅，Nixon 都係好醒目嘅。Michael 咧就係唔係咁醒目，但係咧就好突實嘅人。咁Nixon 就係我嘅司機嚟嘅，咁佢幫我做好多嘢。咁你知90年代喺大陸做嘢就一定要講好多嘅關係啦。咁 Nixon 作為一個司機咧，到處去揾啲市長啊、書記啊，同埋啲領導啊去打交道，同埋做關係。咁佢日日咧就過一個鐘頭就嚟同我報告進度係點樣，講好多嘢咁。咁咧就其實我就嘥咗好多時間同 Nixon 做好多嘢嘅，同佢一齊去見好多嘢嘅。咁但係咧Michael 另外一個同事 Michael 同埋Peter 咧就從來或者好少嚟叫我去幫佢決定啲嘢㗎。咁我係使咗好少時間喺 Michael 同埋Peter 嗰度嘅。Nixon 即係我個司機咧，我就嘥咗好多時間同佢一齊去做好多關係好多嘢嘅咁。半年之後我發覺咧Peter 幫我處理嘅嘢咧，Nixon 係完全處理唔到嘅，但係我嘥嘅時間咧喺 Nixon 度咧係最多嘅。呢個故事話咗俾我聽係點樣咧？即係話你嘥好多時間同一個人去做好多嘢咧，唔等於我哋最有效率嘅做嘢方式，因為佢又將好多佢要決定嘅嘢，佢應該要做要處理嘅問題咧，佢就俾咗我，變咗我幫佢去處理。咁你變咗做我司機啫嘛，佢唔係幫我去處理問題嘅。咁呢個就唔係主人翁嘅精神啦。主人翁嘅精神就係話你要做嘢要有計劃、有承擔，同埋你可以揾到方法去解決你嘅問題。我頭先所講嘅3個人。Michael、Peter 同埋 Nixon 係我個司機，我就嘥咗好多時間喺 Nixon 度。但係 Peter 同埋 Michael 咧翻嚟咧就同我講，每一日佢就同我報告就係話我今日做咗乜嘢嘢，個結果係乜，我而家存在咩問題，個問題咧我而家揾到A 嘅辦法、B 嘅辦法、C 嘅辦法。咁咧我就覺得 A、B、C 辦法比較起上嚟 C 就好啲，你話好唔好咁？咁我就會即刻做個決定好啦 C， 或者我覺得 C 冇咁好B 啦咁。呢啲就係主人翁精神啦。佢做嘢有計劃、有承擔，可以自己揾方法。佢唔係用事務大細嚟揾領導，即係我啦，即係揾我嚟幫佢做決定。呢個係唔啱嘅。所以我哋大家都要做一個主人翁嘅感覺，就係你一定要有計劃嘅工作，同埋承擔，同埋揾方法嘅解決問題。台灣嘅首富郭台銘，即係富士康嘅老細講過一句説話好好嘅，佢話英雄咧就唔係翻嚟領功嘅人英雄從來不是回來領功的那個人，英雄應該是在沙場上戰鬥到死的那個才是英雄。咁佢意思即係話咧，你成日翻嚟將啲問題俾咗你領導咧，呢個唔係英雄。OK， 咁佢如果你打仗嘅時候前邊已經
拋身籠籠，你仲喺度諗住話騎個馬翻嚟話俾你將軍聽話，你咁樣講，你咁樣打得唔得啊？咁已經趕唔切啦，冇時間啦咁。大家一定要自己去發現問題、解決問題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團隊入邊應該有嘅主人翁嘅精神。咁今朝早俾大家分享嘅呢個授權呢本書咧，大家好好聽一聽比較長少少1個鐘頭嘅。咁可能翻工時間或者放工時間搭緊車嗰陣時咧就聽一聽盡量聽晒佢。咁你會明白有好多細節嘅嘢咧，大家要學習做工作點樣會做得好，點樣先至叫主人翁嘅精神，好唔好啊？Thank you，唔該晒。